Hello，大家好。和記號碼呢，聽日呢就講兩場，誒、又講到兩場馬俾你哋參考。呢兩隻馬呢，正是係熱門，熱得來好分。我覺得呢，呢兩場馬呢，應該賣得過嘅呢熱門咁我咧講到我琴日都講過啦，講咗兩場俾你哋啦，係咪啊？咁你哋咪參考下咯。你想睇和記好馬嘅戰果記錄你咪寫和記好馬咯，或者睇到我哋聽日琴日嗰啲片咯，介紹兩場咯，即係上個禮拜嗰日咧，就介紹嗰隻冷馬新烈驕，我都中咗招我買嗰陣時31倍，落灰落到紅色，63蚊，收尾開跑前63蚊，足之跑唔掂呢個個個都睇好佢㗎呢隻馬唔係邊度落灰落咁犀利30幾倍落到6倍幾都跑唔出。而家巨頭馬比較難搞啲到咗十月中啦，開始逐漸嗰啲馬應該都正路好足啲㗎啦咁我度簡單講兩場俾你哋參考啦。第三場奮鬥心2號伍鵬志奧爾文呢隻馬呢我覺得呢就越戰越勇前操各方面呢，睇佢上一次唔知好似跑第3，我睇嗰啲成操嚟講呢，仲靚過佢上一次嗰啲成操，所以呢，我就覺得呢隻馬呢，伍鵬志覺得呢隻我推薦俾你哋你哋參考呢隻馬狀態好翻㗎啦呢隻馬應該冇問題㗎啦咁我講到呢個第6場新星火燎原6號呢個徐石呢個梁家俊都連續騎咗2次㗎啦呢次跑1200我覺得呢隻馬呢越戰越勇可以參考㗎呢啲馬呢兩個熱門一定幫到大家㗎啦，你哋參考啦，我覺得係呢兩個熱門水準好高㗎咁你哋咪參考下咯通常我都話和記講嗰啲馬你咩用嚟做腳好做膽都好係咪不妨拖下咯係嘛？咁咧我哋應該好嘅開始㗎啦因為咧海外賽愛爾蘭嗰個第4場橫掃 Win 跑到出嚟啦，單嬌都跑到出嚟，已經好係開始嘅啦。我啲群組咁我度今日介紹條6環彩應該要特獎嘛，咪有多寶獎，咁我跑條6環彩俾我啲群組參考睇下佢哋度下啦，或者度下我心水，要度下自己心水咪 OK 㗎啦，係咪10蚊8蚊搞都冇乜問題嘅。呢啲大賽事一鑊嘅中翻嚟就搞掂㗎啦。好似我哋上一季中嗰個特獎6環彩咁係咪一鑊中翻嚟就搞掂㗎啦。我啲群組呢次希望又係上一季咁逐條打中條6環彩係咪特獎都好難嘅，即係機會好微㗎，6場我跑第1，你真係咁容易中特獎咩？都算我哋上一季嗰啲群組夠運啦，中特獎6環彩咁我重複講一次，第3場係2號，第6場係6號希望呢聽日大家精神啦，我就講到咁多啦。希望加入和記號碼群組呢，你就 WhatsApp 俾我，咁我都會同你哋講收費點樣收費多謝你哋支持，
好，拜拜。